好。Hello。好。咁真係好啦。我有個習慣就係如果唔應我又叫到應為止。好。大家好。好。咁有意思㗎喎。好。你又遲啲講啦。好啦，咁今日我好開心有咁嘅機會咧喺商道行呢度咧講下我嘅而家嘅其中一個專業嚇。咁咧就係我係做呢個勞工輸港入香港嘅服務。咁首先咧講下我個人簡介啦。大家知道我有個女，所以大家叫我做媽媽咁樣。咁所以咧咁就但係咧亦都好多謝大家整下咧就叫咗 Judy 媽咧就係一個叫做尊重。咁好多謝大家咁尊重我嚇，叫我 Judy 媽嚇。咁咧我咧就個人嘅簡介咧就係我咧就係亦都係一位認證嘅營養顧問。我跟史博士學嘢啦，亦都跟 Alpha 嚇。咁另外咧就仲有 Michael 嚇。咁仲有咧我亦都有40年嘅保險經驗嚇。咁咧亦都係個國際理財規劃師。MDRT 終身會員 ，NLP Practitioner 40年嘅直銷經驗啦，就係 Amway。咁我係鑽石係直銷商嚟嘅。咁其實30幾年前已經係㗎啦。咁10年嘅獅子會會員，其中有2年咧係任會長之職。咁11年嘅 BNI 會員，直到現在還是 BNI 會員，係 amazing 嘅。聽朝喺度加埋都100歲㗎喎。多年嘅工商聯會會員，咁係點解咧？其實即係我想講俾大家聽咧，我唔係我有幾叻嘅，其實係最重要，因為有咁樣嘅一個嘅範圍嘅朋友，所以咧唔係我咧。如果大家要揾一啲乜嘢，你問下我，可能我身邊有啲朋友咧就好叻喺呢一方面嘅，咁解。咁我嘅聯絡方式大家都知啦，嗬。6976703。第二。大家一齊打嚟。好。我識撳喎。大家一齊大哥一齊。大哥係咁細喎。OK。好啊好啊。其實咧，我咧就唔係好想咧對住呢啲 PowerPoint 咧講啲好鬼硬生生嘅嘢。咁其實你講翻啲圓碌碌嘅嘢咯。圓碌碌嘅咧就係其實咧係呢一個叫勞工輸港計劃咧，其實個正式係個學名咧就叫做補充勞工優化計劃嘅。咁你個勞工優化伙伴咧，我哋好希望同你做到呢一樣嘢，就係話咧係點樣咧係透過呢個嘅香港而家咧係合情合法合理嘅情況底下咧，輸入一啲內地嘅勞工，幫助香港嘅經濟去發展。咁好多朋友咧就問啦，如果我請內地嘅勞工，係咪貴過喺香港請人啊？其實唔係嗰個，因為勞工處咧都有每一個工種嘅裏邊咧，佢有規定價錢嘅。我哋唔可以俾少啲佢，亦都唔可以俾多咗好多佢喎。多咗好多嘅話係都要報上係俾勞工處嘅咁樣。咁咧個程序咧就係話咧，其實我哋係覺得有啲朋友行埋嚟同我講，我真係好有需要啊！因為咧我啲我成日請唔到人啊，又或者啲人咧成日流動性太大，咁就啱啦。因為呢一個服務咧就係為你提供一個員工裏邊咧，起碼有2年嘅時間咧，佢唔會走嚟走去，即係唔會係突然間唔返工嚇。呢個咧係一個規定嚟嘅。咁聘用嘅安排咧，你睇到啦，就係企業同勞工咧會簽署2年嘅合約嘅。咁我哋唔係每一間嘅公司都有機會請到呢一個嘅勞工嘅，係有配額嘅喎。點為之配額咧？就係話咧，你有冇同啲員工買呢個 MPF 啊？如果你有2個嘅 MPF 咧，你可以請1個內地勞工。係咁樣嘅。咁所以咧，但係呢個內地勞工嚟到香港做嘢嘅時候咧，就唔需要為佢提供 MPF 嘅喎。係啦，但係呢個勞工咧出口嚟香港嘅時候咧，佢要有內地嘅社保。咁另外咧就係話，佢嚟到香港嘅時候咧，我哋咧就應該係提供一個叫做勞保俾佢喎。咁有啲老闆唔提供嘅話咧，
發生任何事情咧，個老闆就要負責任啦。咁另外咧，亦都係最好咧，提供到一個咧叫做做嗰啲叫咩good medical， 即係團隊嘅醫療俾佢。咁好過佢去有事發生嘅時候去行街症啦，係咪啊？唔嘥晒啲工作時間。係啦，咁所以咧，其實咁嘅情況底下咧，咁外勞嚟到香港嘅時候又會點樣做嘅咧？我哋就係要同佢咧係要攞身份證啦，攞戶口開戶口啊，銀行嘅戶口啦，同埋就仲有係幫佢安排埋住宿嘅。咁住宿咧，我哋叫而家大家都成日聽到有啲叫外勞宿舍。咁外勞宿舍係邊個安排咧？係老闆安排俾佢嘅。咁呢個老闆咧係咪話咁我就俾佢住而收嗰個勞工嘅錢咧？唔係。嗰個勞工咧嘅人工，譬如1萬蚊，咁就收翻佢1000蚊。嗰個住宿費每一個月就係咁樣嘅意思嘅。咁咧其實咧請外勞有咩好處咧？除咗係合約固定之外咧，其實最重要係嗰一班人咧都會比較良好嘅，亦都勤奮啲嘅工作態度。比起喺香港成日同我哋講話，哎呀，成日揾唔到啲穩定嘅員工咧，其實外勞咧就能夠喺呢度係解決到呢個問題啦。咁呢一個嘅成本咧就會係減低咗嘅。點解咧？因為好多老闆，因為即係請咗人之後咧，佢哋就我計算得到咧，我嚟緊需唔需要擴大我嘅公司，即係要做一啲 extension， 咁就爭好遠啦，係啦。咁咁我哋咧會有精英人才啦，因為我哋有資料庫啊。如果揾咗我哋做嘅時候，我哋會有一個叫做 CV 即係資歷啊。你要請嗰個朋友，我哋咧係會喺我哋嘅資料庫裏邊咧即刻可以安排到咧喺 Zoom 上邊咧係要見工嘅，咁樣好啦。咁亦都有咧專業認證嘅證書啦，即係可以請到嘅。譬如有啲要請一啲技術人員啦，之前一排咧咪有一啲叫三跑嗰度咧要請一啲叫做工人啦嚇，咁我哋就有呢一方面嘅配套啦。咁亦都有專業培訓啦，廣泛嘅資源，我哋係可以幫到大家啦。好啦，咁另外咧就係話，其實勞工嘅評估啦、問題嘅識別啦，其實最重要就係話啱唔啱使啊嗰個人。呢個人做成點樣嘅咧？咁若果真係唔啱使，就可以7日通知咧，佢就可以我哋可以換翻一個人俾你㗎啦，即係換翻一個勞工俾你㗎啦。咁即係快速去替換得到，我哋7日就可以通知佢離開呢個崗位啦。咁解，所以佢哋特別努力嘅，因為一冇得做咧，翻轉頭咧就會好難再請佢㗎啦。好啦，咁咧就係我哋嘅優勢咧，就係全方位咧都係免費嘅服務嘅。配額嘅申請啦、勞工嘅招聘啦、簽證辦理啦、到港嘅安排，我哋真係一站式嘅服務。咁好啦，請咗之後有咩好啊？真係咁幫到手。咁想話俾大家聽咧，咁就其實咧，富林咧係我哋公司嗰度咧就請咗10個人嚇。咁佢大概咧就係佢哋話我老闆話我收少咗好多投訴咁樣。咁另外咧就係一啲零售行業啦。咁大家都知道蛙口係女性內衣嚇。咁咧佢哋直情係增加咗15% 嘅生意額啊。咁又係咧，好多人咧15% 唔細㗎啦，係咪個數都？咁另外咧亦都係葉氏清潔公司請咗50個咁直情咧係收少咗投訴之外咧，就係話即係啲老闆都話好勤快啊，佢哋嗰啲人做得好好啊咁樣。好啦，咁另外咧亦都係話咧好多行業嘅配對啦，譬如啲珠寶行業啦，仲有咧艾都啦艾都呢個係一個髮型行業啦。咁另外咧就係一個叫 Dirasen 呢個 logistic 呢啲全部咧佢哋係寫晒啲數據俾我哋知道，係幫到佢哋幾多手15%至20%嘅增加嗰個生意額咁亦都係話咧真係幫到啲老闆咧，唔單止喺人手上面解決到問題啊，仲有咧係幫到佢哋咧係增加到個生意嘅機會。咁我哋咧都係講翻啲最老土嘅嘢啦，就係我哋有良好嘅信譽、優質嘅服務咁亦都有豐富嘅經驗咁咧就專業同埋高效。好啦，咁咧呢個就係勞工處
俾我哋嘅一啲嘅資料嚇，我哋係個牌照嚇就係職業介紹所嘅牌照係77638，咁所以咧大家有需要招請呢個係個 number 先嘅。內地朋友嚟香港做嘢嘅話咧，就話俾 Judy 聽啦，多謝晒大家。好嘅，我仲有資料可以睇埋啊！你有啲如果想記低佢嘅資料嘅話咧，就可以嘟佢嘅影張相啦，WhatsApp 係啊，係啦，咁我好啦，咁咧就係免費諮詢啦嚇，咁咧就係定製方案全程嘅支持嚇，咁啊多謝晒大家。好，唔該晒你。我有問題，Judy媽，其實咧，我想問下咧，如果即係要請嗰批人嘅話，其實佢哋係咪確保廣東話都應該 OK 嘅？係嘅，嗱咁樣嘅首先咧，我喺度冇，我哋呢個版咧就冇強調個錢嗰方面嘅，我哋係唔收老闆任何一個字。OK。就算佢入咗嚟做工，都係唔會收老闆嘅錢嘅。咁我哋啲佣金喺邊度嚟咧？我哋啲服務費喺邊度嚟咧？咁就係喺嚟香港做嘢嗰個勞工嗰一度，佢哋出口嚟香港嘅時候咧，嗰邊嘅勞務處會收佢哋費用。嚇，咁我哋就冇額外嘅收費，因為喺出邊咧太多係好多額外嘅收費啦。咁樣啦，嚇。好，其他問題咧？有冇其他問題？我想問你中文名係陳愛華嚟㗎，係咪嗰個華字？OK，好。陳愛華係啦，咁我哋唔使收任何費用啦。咁同埋仲有就係，如果大家想了解多啲咧，咁就可以同我私底下再聯絡嘅。好。咁冇㗎啦。好，唔該晒你。